梁生，你好，係你好。今日同你去睇下啲家私，你訂咗嗰啲家私啊？好，我而家出發。好。嗱，梁生，呢幾套就係你要訂做嘅櫃啦。係。哦，咁啊。你呢度爭咁個門把手喎。咁你如果呢度加個門把手嘅話，你就唔可以左右調轉啊。咁你依家開呢隻冇法喎，呢邊。唔係啊，唔係突出嚟嗰啲啊，凹入去嗰啲啊。咁又裝中間啦，係啊，凹入去嗰啲。好。靚仔咗喎，而家嗰啲收邊。係咯，呢個位漏咗個窿咯。開翻。好。呢度少個窿喎，呢邊。呢個用嚟擺拖把啦，阿梁生。係咯，呢個要走電線啊。喺你角度全部批斜去俾佢走電線。呢個試一試眼燈先嚇。插咗電好，試一試開燈。哦，觸感嘅。全部都做晒啲魚角，做緊魚角。幾好咯，全部櫃桶都有油壓。全部櫃桶都係齊嘅。你睇呢啲位咯，收下有個粒燈。哦，咁睇完啦喎，梁生都 OK 啊嘛 ？OK 啊，影完睇就得㗎。哦，好啊。啊，咁客氣啊！飲杯茶先。林師傅嚟到，跟住飲翻杯茶。過獎。啊，梁生，而家車你翻去啦。係。我哋專車接送啦。